你有時唔一定買啊，睇下啲靚嘢，人哋 show 得靚啲 display，嗰種文化氣息你都感受到係嘛？個靚嘅 display 有個 model 好有型咁企喺度，你都知嗰期興緊咩㗎嘛？咁而家實體店真係香港嘢好難搞，好多零售嗰啲時裝店都執晒笠。我哋以前旗艦嘅 IT 都唔知喺邊度有分店啦，係咪？做到都唔知去咗邊。啊，嗰啲 ISO 啊，咩5cm 啊，嗰啲都已經唔見晒啦。咁變咗個文化上面係少咗傳遞咯。咁我哋有時睇啲韓國嗰啲 model 照片，即係睇啫，又唔係香港人，你個代入感好低㗎嘛。咁你話即係講真，你一件女裝咁 show 出嚟靚靚地，你揾個鋪貼，我覺得幾靚啊，咁做出嚟唔差㗎喎。但係真係揾唔揾到幾間鋪貼俾你咁樣慢慢欣賞咧？即係而家冇喎，可以話。咁亦都講翻出大家心態喎。咁有啲鋪頭小魚啦，啊以前好興行花園街㗎嘛。咁有一段時間都好興賣啲好平嘅時裝啊，50蚊啊，50蚊店啊，100蚊店。但係而家都可能嗰啲店都好少，同埋如果你見到你又好似又吸引唔到你，係咪啊？咁有呢個問題係發生緊嘅喺個服裝文化嗰度。咁變咗我每一朝咧起身梳洗完畢刷完牙出街要揾套衫咧，就已經係個樂趣少咗好多。即係想着靚啲自己喎，今日得唔得㗎？就喺度抄個櫃桶，又係嗰幾件 T 恤嘅，自己都覺得有啲悶啊。好，跟住到Love Low， 希望你喺度睇緊啊！介紹你想睇嗰個褲啊，俾埋個尺寸大家先啊！現貨係好少 ，total 3個顏色，應該黑色咧會有2條，其他2個淺色係各一嘅。咁就係呢一條啦，但我相信大家睇個黑色咧都好順眼啊！對唔住啊，嗱，個顏色數量可唔可以講多次？2條黑，好，跟住1條白，1條杏，各一。同埋呢個廠家都幾好，因為而家夏天咧比較真係開始7月咧好熱啊嘛，佢個物料咧係完全放夏天着，即係你就算着長褲佢都唔會即係唔會熱，好涼爽，係呢一個棉麻料嚟嘅，唔需要燙啊，咁樣揸佢都冇問題嘅，唔需要燙。咁同埋咧佢裏邊咧有個夾理嘅，去到呢一度一半，咁所以着淺色咧都唔會話走光咯。咁全橡筋嘅，去到40寸係啦，最闊25去到40，仲可以收腰。咁 hip 係52，一定啱㗎啦，長度41。咁啊，就算呢啲淺色咧，佢都係有啲暗嘅直間嘅。咁但係我自己幾中意呢個黑色，覺得咁樣襯呢一套上身嘅衫幾靚。好，賣咗現貨先啊！我睇下，好似有 model 相添啊！好，價錢應該大家睇到啦，俾埋個示範大家望。俾埋2條價格大家。我唔係好多相啫，呢一個，但係就而家流行嘅感覺咯。靚到爆啦！杏色啊，佢着緊。有啲朋友係網購噶嘛，中意淨係睇呢張相咪得咯，咪係咯。睇張相已經靚到爆。就睇呢張相就得啦，係咯。掂。OK， 杏色、白色仲有各一現貨。頭先 model 咧就係着緊呢個色啦 ，exactly 有內裏嘅，唔會透噶啦。咁大家好似佢咁襯襯翻啲正式嘅衫咧，搞掂啦。而家流行嘅感覺。好，仲有白色啊，同埋好涼爽嘅呢個褲。好我哋 hold 多10秒就完結收單呢個。好啦，睇睇大家嗰個認購如何先個反應。Love Low 黑色有。另外有一位突然間入咗嚟嘅觀眾咧，叫做 Yankee Chan。Yankee Chan 咧，你睇下可唔可以 double confirm 喎？咁我先至留俾你啦，因為唔知道你係個價錢啱唔啱。
好，白色襯呢個係咪好睇咧？嗱，唔着背心唔緊要，襯翻呢一啲咧恤衫啊、正式 T 啊，其實係幾靚嘅。呢兩個淺色，即係而家流行嘅感覺嚟。係啦，襯翻啲淺色衫。嗱，又或者好似呢個啊，頭先 model 咪着呢個好靚嘅，好似佢咁襯翻件黑色衫咯，同樣 OK 嘅，有一個高級嘅簡約感覺嘅，靚嘅呢條褲。而家現貨咧杏色、白色仲有一條，咁價錢都好優惠，兩條更加平啦，每條125。好 hold 埋呢5秒完結啦。好，咁啊 Yankee Chan 我發個信息俾你啊，因為現貨咧我哋唔想有棄單，同埋呢啲價錢都係成本㗎啦，好成本價㗎啦。我讀一讀名啊，黑色現貨有 Love Low，Yankee Chan。咁小鸚鵡咧，我嘗試幫你翻貨。如果翻到先入數。或者或者小鸚鵡睇下會唔會中意呢兩個淺色有得有現貨。好，咁我或者俾大家 cap 圖先啊。好，大家買咗朋友可以做個截圖，現在開始啦。好， 5秒。倒數5、4、3、2、1，cap 圖啊各位，1、2、3、4、5，1、2、3，OK。好啦，距離我哋收台原來差唔多時。